教大家點樣整呢嚿白色嘅 slime 咧。好簡單嘅啫，你只需要大概兩樣嘢就得㗎啦。咁如果你想冇乜唔咁黐手嘅話，你就用3樣嘢就得㗎啦。咁而家擺埋一邊先。好，首先你就拎膠水啦，倒落去一個兜入邊，倒少少夠啦。如果你唔想嘥膠水嘅話，大概咁多得㗎啦。然之後咧，你就將加一啲護髮劑啦，即係護髮劑啦，加少少落去啦。加少少得㗎啦，然之後就撈啦。你要細力，如果唔係我驚飛晒啲水出嚟咧，你就慘啦。冇咁黐嘅就加多少少護髮劑，繼續搞啊！你見到唔係好黐嘅，咁就加多少少。應該有啲黐啦已經。然後佢仲會有啲好容易爛呢。然後加返啲膠水，唔係加返啲護髮劑落去啦都。你見到佢開始變有流低啲水嘅話，你就可以加啲膠水，加多少少膠水落去就夠。你見到如果佢就好似好水咁樣呢，你可以將佢哋黐埋。嗱，你呢度咁上下左右咧就搞掂啦。即係如果你擺喺手上面咧，佢係會好奇怪咁樣嘅。因為咧，你如果佢就好似好濕咁樣嘅話咧，同埋佢會好黐手嘅。你見到佢已經黐晒喺我隻手上咧，你可以咧，你要等佢乾少少，佢先會好似一個冇咁黐手嘅形狀，好似咁樣咯。咁樣先會冇咁黐手。即係咧，而家其實佢好跣手咧，你係唔係好控制到佢？但係咁樣咧，其實都搞掂㗎啦。你就整到淨係用膠水護髮劑嘅一個 slime 啦。多謝大家。大家仲有一句咧，我想講咧，就係咧，我啱啱發現到咧，如果咧你唔理佢好耐咧，你揸佢咧，佢會出水嘅。所以咧，如果你出街想玩住佢嘅話咧，你一定要隨時帶備一張紙巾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就搞到你隻手濕晒，然之後就冇得搞啦。拜拜。